Anderson Bus Terminus。見到安達臣下一站是安達臣總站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喂，有個爸，有個 B 爸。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安達臣，請各位乘客落車，多謝乘搭19線。We have now arrived at Anderson Terminus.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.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on our route number 19. 各位乘客，本班車已經到達安達臣，請各位乘客下車。翻微信先。本班车将由安达臣开往钻石山锦祥站，中途将有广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车，请各位旅途愉快。下一站係安營石頭呢個過嚟。下一站是安營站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啱落先，啱落車，又上返車。豬泡咩？唔係啊，又係呢架車。個舊嘢壞咪？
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教父好請叫緊握扶手。117 A。到咗。我們扛嘅仔仔而家就講緊。踩正。所以生活電望出嚟，我哋有新聞啦，就成咗對聯音樂4年案啦。下一站係安麗苑。Offline call。聽住安麗苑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你邊個出嚟？我是感覺這個以後是這個新的。
比較會是比較難看，我咁咪真會買翻。你的話，我藍色，黃色也是，我被死了。哦，呢隻呢邊啊，係叫飛火花啊嘛。也是有个小写给他，有这个是机架的那种，是有的。机架的东西。有東西咧，大家都講緊咗，佢搞掂好好咧就。你話如果你要裝嗰個窗口咧，即係有啲人複雜嗰啲唔裝，一定要嗰啲咁啊，佢咧唔是在上面這邊自己自己先咯。我知我知，哎呀，那就當然真係，真正做到已經。三張兜嘅。上次你 send 嗰個報價咧，佢電器佢做嘅。係啊，我都全部打機叫佢做㗎。佢包9樓裝兩部，即係一個窗裝兩部啦。有啲係唔裝㗎，我已經問咗，佢裝係做佢建議你用個3年幾啊，好細部啲啊，幫佢裝㗎。我覺得實際買落去裝㗎，係你可以問下價錢好貴嘅，你講我。啊，對，意思係咱若講看這錢是用不同呀，伊若不共款，伊若不共款，應該是只講而且按正規就死就喺度嘅啊。我基本上我都叫嚟我哋買咗，就是咯，就是呀，是當然就是知道自己喺度嘅啊。呢個咪好啲喎，我唔錯，呢個啊，曬嘅，唔曬㗎，曬屌呢個位人哋一行上嚟就已經見到我啦，因為唔錯喎，係啊，嗰啲我哋咁，拉你屌你睇呢啲個咧就係買嚟㗎，咁樣傻我又。下個月入伙嚟啦，呢啲4個月都唔得啦。住士山落咯，我轉車，你唔講時間。我轉車唔係我講時間咧，就同佢放嗰時間咧。轉車啫嘛，我冇所謂㗎。哎呀，嚟啦，我呢個彩虹落又得，鑽石山又得，睇啦，係嘛？而家你得續期㗎，4個月都未必得啊！啊，佢嗰啲唔知咩嚟㗎？啲風口咧係咪啲風機口啊？唔會，你成日都話你有排砌啦，淨係砌。鋪好咗就砌啦。好似冇咁。啊，鋪好咗就砌，啲行工係好大路開路啊！起呢啲最靚靚嘅。外勞係喺大陸起慣嘅呢啲，做慣呢啲嘅大陸貨。其實呢個睇下佢幾撚快手。我成日都喺大陸呢啲叻喺度買嘅，鋪幾撚快。佢就冇聲嘅。哦，佢原來鋪浸沙上去先，跟住食死佢。點樣食死佢都食？跟住上面用啲沙石同埋啲英泥水泥咯，係咯，跟住佢會熟咗咯，跟住佢。唔係有時間起就會靚啲嘅，冇時間起咧你就。佢仲要啲隔離喎。佢唔係啊，佢有時間起咪靚啲咯，冇時間起就全部慢。
我哋嗰度係臨尾冇時間嚟。係座都好大座。阿連地喺呢度，但係佢唔知揾啲嘢送佢落嚟啦，我唔知。第日應該有路㗎。我唔係點解你頭先講話人靚啲好着數啲咧，醜樣啊衰？點解咧？你指罵邊個？或者間邊個？屌你係話連咧，太擺得明啦！連張文咧，張文同埋你比較邊個好啲？咁啊係，即係張文都係唔掂嘅，張文張文即係肥啲，但係張文又唔算，阿連都唔算㗎，連姐啦。阿連你知唔知？又矮，非常酸。冇所謂啦，咁嘅職業去做美容，我哋嗰啲女客咁都唔知花錢。人工會唔知喺邊，喺度最入啊人工喎，我都唔知佢人工會有啲咩嘢，係咪係有魚啊有剩？佢講明湖啊嘛，湖梗係有魚有剩啦。好啦，呢度養咗咁多人，你有呢啲，喂，呢度開發咗呢一個石礦場呢一度咧，帶動咗咁多啲建築工人嘅，俾幾多人工人嘅，係咪？即係咁多人就業啊，幾年嘅喎，幾年喎呢度嘅建築10年後呢度好撚靚㗎啦，我哋嚟嘅，咪同翻呢度一樣咯。安泰好似安泰人。佢哋而家一搬上嚟咧，咪上新聞睇嘅話，交通唔方便，賺嘅數數。安泰，揾咗安泰安人啊嘛。多年咯，幾年10年。這次間咪 OK 晒啦，一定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呢度好過我哋，佢嗰邊嘅車會兜回我哋上邊冇。遲啲就會上翻去啦，遲啲佢會唔係，遲啲佢會係安排翻嗰條路線咧。第日上嚟呢度唔上呢度，可能你上埋嗰度兜翻落嚟，再兜翻落嚟。哇！咁兜真係冇。咁你唔係中意你要搭咯，但係你要改善交通咯。你改善交通係咁，佢又唔可以同你加設，佢咁嘅加設好似覺得係個成本唔得。個成本啊，你開條線係開條線佢要計數㗎嘛，開條線嘅話咧，喂，我開條線冇問題啊，但係我係咪蝕本先蝕？上次嗰啲成日係希望禮拜希望下個禮拜日見到佢啦。日，因為下個禮拜六我哋去東涌嗰邊行嗰個。跟住兜入嗰個坑度，個坑有啲埋。
兜去志蓮徑啦。嗰時話你6萬會幾時啊3月。啊？3月？我下個月咯喎，仲係我阿爺嘅附近喎，富山道。我喺九龍灣。我上年先喺九龍灣嘅。我翻去嗰個位咯。有人話去九龍灣運動場好麻煩，所以就要求去富山道方便啲結果真係去咗富山道，係幾咁方便。落客啦，真係。去獨步站機好似未用，未着機。跟住用咗呢架電視機，呢架電視係冇咗步站好似爭咗啲意思啊！你教下個冷氣機啊！啱啦，吹落手機度，做咩啊？散熱。散咗。我手機啊，過熱啊！吹緊啦。今朝搭唔到 EV 啊！應該係咁先啱。收會費。我俾我隻左手休息下。即係上咗前上行有。係其實點解坐咗車頭？佢兩個都係啦。即係話想坐車頭咯。驚我見到啲老師，我幫你叫出嚟啊！叫佢做乜嘢啊？我又唔使返學。
哋跳繩仔啫嘛，我哋學校。你唔係啊？我唔係啊。你係咩啊？我冇咩啊。你有咩制服團隊？而家先有講過。我有時話係你。喂，咁。佢呢個唔對呢個啊！你唔知嘅咩？哦，手機全部擺咗個電腦。點解啊？到門嗰啲一粒粒嗰啲。唉，太麻煩啦。啊？咩？好攰，我哋而家啊！而家跳實啲，係啊，我試下改得，隻手攰，只唯有攞隻手咁樣叉。你要唔要翻啊？要咩啊？黐晒落我隻手度。點解你唔黐嘅？你確定我而家需要黐？你確定我而家需要黐？哦。舉個耶字嚟得耶，舉個耶。哦，有啦，正常翻啦。要係咁撳啊！停車先撳到咯。唔係啊，個站機佢自動㗎，好似搞事。個站機係咁啊！個開門仔上面，我影埋先。哎呀！哇，爽啊！呢樣嘢。㗎。幾爽幾爽。幾爽幾爽。喂。好耐冇搭過呢架車。我咪搭過呢架車。之前上年好似日日搭呢架，而家冇。你一係搭呢架翻，你一係搭呢條線翻學放學。係啊。一係搭城記。我唔搭城記而家。夾中㗎嘛。係啊，開大啲個耶字。係啊。阿 Sir，我哋唔會影你啊，阿 Sir。我哋耶你。喂，夠喎。之後好攰啊！隻右手好攰，一係拎住個尿袋，加埋隻手指仲攰。真係好攰。部手機好重。喂，就算下降咗都冇問題啦。係。要唔要啊？好彩冇望過嚟先，望過嚟就尷尬到飛起。要唔要耶？耶！人哋以為佢邊個嚟嘅隻手，但係睇得出啦，已經睇得出把聲。唔使驚啦，我會FT 你嘅。會，我哋兩個都會 FT 嘅。各種 FT，我哋唔會 FT 上面嗰個。因為上面嗰個冇頻道。有另外一
條春天橋起緊，哇！重迫力，重力，哇！呢個 brake 有啲重，我試下用稍微夾一陣，打翻個嘢，快啲吧！睇到59，其實65嚟嘅，應該65嚟咯。我衝到佢冇位置。阿水咩啊？阿水嗰個算唔算你？耶！哎呀，我唔記得咗開場白。我成日錄影片嗰陣都忘記咗開場白喺度。係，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是但啦。我哋今日會搭10號前往大角仔。到呢度升起動日樓喺呢度。喂，有啲似奧運嗰度，又唔係喎，感覺搞到我好暈咯，成日搞到奧運嗰度啊，大角仔啫，啲成奧運。咪即係要出九路，哇！死啦！哎呀，黑水唔曬，而家好似唔咁方便啊！即係仲有嗰個龍。計埋嚟5個巴咪，上面有3個綠燈。咩啊？冇一條喎呢架車，呢架先有一條。啊！呢個仲有得條，見到我一個鐘，因為呢個上面已經有個鈴，唔係後面咩？係咯。你係咪睇佢嘅風？64，哇！有啲沙，單仔，但係應該單門嚟嘅。多啊嘛，呢個106都係佢嘅。我哋翻嚟應該係去完呢度即刻兜入個總站啩？係咩？唔係。10號都唔經入後經10號都唔入大仙巴士站，除非講個快路啲，除非佢有啲咩新嗰度除非個中間有個修路，開心到飛起，但係時間耐咗就俾你先玩到。有條片都俾你搞好咯。個門口會撞到部手機啊！知唔知9龍城啊？知道山嚟。驚唔驚啊？喺個附近啊，即係先正都驚啊！
擺落書包裏。係點擺？單手啦，喺旁邊先啦，我唔想叉。你個袋好做咩啫？俾我啦。個袋開咗，嚇？掛擺唔俾錢，啊！掛擺唔係啊，嗰啲乜嘢啊？又係帕布拉茲。帕布拉茲。唉，我仲記得嗰個矮仔係。唉，上車冇人咯。算啦，我唔擺入去啦。驚啊！我驚個鏡頭就真係跌跌跳。你部手機好似爛咗。嚇？你擺呢度出去好似危險好多咯，咪少少咯。呢部梗啦，你嗰部短啊！借啲。係啊，個鏡頭唔可以成日搞搞個車好似要行10分鐘，幾啊26。1A29啊！除非冇人係咁上啊咯。冇人咯，而家都冇咩人即係好適合。落飛機啊飛機！部機輕咗。冇撞啊！當晚就轉直線唔係啊，係調翻條片。嚇？調翻條片錢唔錢冇所謂，調翻條片。條片錢啊！我哋咁辛苦拍出嚟喎，都500毫喎。我呢部手機好似冇幾錢。幾啊？100。幾個100？唔係最平，我呢部成部啫，最平都1000啦。哇！直接漂移啊部手機。哦。到跟住製成而家去到咩啊？佢真係九龍城大喎。買個地方。我唔係 just 個放鬆火喎。嗰個係咪你自己買嘅？電腦咯。誒，前光前呢個封實晒啦。呢度咪係咯，咩啊？九龍大，九龍寨。九龍城大嗰啲真係。哇！
喂，OK 嘅，有啲空隙咯，喺度咁平咯。有啲就係咁跳台嘅，咩啊？冇啊，而家冇啫，陣間有㗎啦。冇站機啊，係啊，你要正常啦，你睇下部手機，唔係正常。頭先我係手機正常一樣。東寶中寶啊！落課題，我要喎，又要舉個耶出嚟先。又拍就拍啦！你睇而家幾點？3:40。後面好社恐喎，咁嗰啲人好似過晒佢哋心諗咦點解車哇車電電，我覺得啲人講咩睇到真，睇到講咩歌啊？我條奶嘅，而家先發現，你搭咗咁耐都冇發現啊？都未坐過㗎，我冇坐過睇落去就喺度但係上層有喎。不過個上層嗰個位咧，夾咗落去，食嘅樣板車又喂，嫁俾阿迪都有架樣板車啦，喺大陸啊，你有睇到啊？嗰個 post， 耶穌愛你，耶穌愛你，信耶穌得永生。信耶穌得永生。我個筆袋嗰個鎖匙扣都係耶穌嚟㗎。係嘅，咁就係信耶穌嘅。我哋都係啦，我哋小學都係啦。吸 boy 10號嘅耶穌愛你，呢個嘢都冇喐過。車啲我愛 Ivy Day。可唔可以帶部喜茶前？下個禮拜都未有嘢攞，跟住都冇發去發布低嗰個。啲 colour 嗰啲咯，我上次就有我上次真係冇嘢。啊！冇買嘢飲啊！有最平珍珠奶茶。最平鐵觀音喎，珍珠奶茶啦，幾錢啊20幾啦都係應該。 ？20幾啊20幾啊？ ？20幾啊，正啊！小年紀搞嘅咩？想打你！上次我大妹要炒嗰度咧，我邊條嘅有冇上啲圖？然後個老細先至講，hello 九巴司機。會開始斜啲啦。我就話啲音樂睇到有啲好。
一嚿。哇！正常啊，我之前試過搭10號，係短蛋嚟嘅。短蛋，但係短蛋冇呢個位短蛋。係啊，我坐咗上層咯，所以就啱啱短蛋。我係由旺角搭到去支連你城。知唔知我上年坐荷蘭唔關我事？個荷蘭點解咩名？一陣風油精。咩啊？一陣風油精嚟。有病？知啊，架車就成個風油精嚟，我話好多嘔咗好多人。咩嘔咗好多人，係唔好暈啊！啲陣嘢搞到好瞓覺啊，催眠嘅。呢架車都冇風油精嗰啲船。大下嘢先。但係呢架嘢有啲 AES 味，真係有 AES。啊！你估下我想擺邊嘢？擺上。耶！擺咗個耶上去。冇人搶，但有人攞。好，捉。呢架都養馬車。咩啊？呢架都養馬車。係啊。係咯，荷蘭冇得一架啫嘛，全港。呢架都得一架。係啊。得一架係呢個啫嘛。你知唔知成體幾多？成體起碼有5架呢個樣板嘅。山頂探索號。山頂探索號嘅樣㗎，正常咯。正常嚟啊！唔係啊，我講咗成班嗰啲700幾啊嗰啲。700幾嗰啲都有呢啲嘢，都有呢樣都有呢嚿嘢。係啊，有。你而家先發現呢嚿，上得來。係咯。有個鎖咗。冇錯，佢哋會播我哋呢啲啫。如果我哋呢啲即係尷尬，越嚟越尷尬。尷尬的就是不是自己。見到我哋都尷尬地首先，佢哋就走遠咗先有心喺度講。九龍塘飲乜嘢？喺巴士度擺手機嘅。你唔使驚。佢哋都唔知食咩。喂！你再搞啊你！幾好笑！哇咩啊？哇！7號冇可能用短彈嘅，用過一次啊嘛，又係派緊組嘅。你整都派緊組。派緊組快啲派架短彈，佢哋行10號啦。其實我都第一次拍㗎，全程。你通常都係拍半程㗎。我哋而家係拍全程，兜到去奧運啊嘛，再由奧運兜返嚟，唉。除非書包佢先啦。點解啊？上層應該都幾多人啊？1半人。我想影下下邊嗰嚿。
下次我哋下次。我睇過你嗰條片啦。廿一半程。我師兄影台灣啩。喂，我想影下下邊嗰嚿。台灣有咁大隻，不過台灣有打到有啲人擺到上嚟啊！手長。一開隻一個，然後部手機鏡。影下下邊嗰嚿先。點解會見人打嘅？啊？點解會見人打嘅？個車。哦，個車嗰個嘢嚟㗎。個製造商個供應商整㗎。梗係個車架號啦。仲要係重慶大廈。重慶大廈邊度咧？依家稱佢都重慶。哇！爆光都爆。爆！犀利啊！各位觀眾。咩意思啊？爆咗呢個咁啊先，爆咗都冇睇到。基本上都冇。你又要食飯？唔使驚啊！我用翻嗰嚿嘢冚定嘅，好笑。冇爆咁屌喎，聽我唔飛啊！跌機，慢機。喂，呢度係邊啊？萬機大廈咯。喂，有嚿綠啊！嗰架車。車飛機嘅旗下品牌。你喺呢個版。有隻炮彈 AVD 機場2959喎，二哥嚟喎。係啊，有廠㗎都話。有廠二哥。一哥以上兩哥合，依家一哥嚟㗎。依家？一哥嚟㗎。誒。依家二哥，一哥以上兩哥。大哥咧。大哥領乜水？佢哋冇大哥嘅車，最大都只有得 PV。唔係，佢哋嘅大哥就得 PV。個麥龍啊！咩麥啊？長流。長牛。係佢嘅大佬。長牛喺廠啦。咩啊？長牛一直喺廠啊！嗰隻長牛。今年暑假咧，我影咗2003年冇影到嗰個細路仔。佢又出嚟。冇啊，租啦。佢做咗一陣啫。做一日啫。佢行咗一日，跟住就唔行啦。拜拜你條尾。又行落去啊！之前先係個套喎。我都睇開。直接翻工。隻手好凍。哇！直扭死睇。邊度？打機啊！喺7號。依家係503。而家我影咗啲咩？哦，我知邊。佢犀利啊！好滑。咩啊？解啊！
即係話流程，即係話嗰個可以放假嚇呢個嗰個好嗰時，佢唔講翻嘅，你發現之中，我哋踢你相信陳，點解上陳拍得好低？如果隔離個司機望過嚟咧，隔離個司機望過嚟咧，望未望咯，中意咧，可以同佢哇！佢落水，你翻屋企啊？喂，我落嚟啊！我唔使唔翻屋企啊？都唔使翻，我哋踢佢落車。唔使啦，唔好啦，由得佢啦，佢先。公雞啊，公雞。金雞啊，金雞啊！係啊，仲想同嗰個車長四，哈哈。你拍到幾點啊？你有冇叫佢幾點翻啊？喂，我哋邊有手幫你扶啊？超冧㗎大佬！條柱冧啦，生冧咗唔關我哋事㗎。咁我加翻個牌指住嗰邊先。唉，上場發得好耐嘅，最緊啦穩㗎個高踢，往華深香。咩啊？之前睇到你經過呢度，唔知睇得玩嘅，就係佢。但係封咗咯，封關咗啦，早就點解要乾淨？有筆咯，好大個筆啊真係。所以佢要成日作者話，佢重新整過，整完之後開放翻㗎。知開唔開？周年你知唔知就連12A 嘅嗰個咧，之前你玩12A 嗰個，係東配城嗰個都關咗要重開。因為又有個筆喺度，係啊，跟住仲有個 hacker 入咗去個東配城嗰度。有咩？係啊，你幾時用嗰個？我用我副帳號冇你呢個冇好友㗎，就係咧，我一入去即刻同我傳送咗去邊啊？傳送咗落去個落去空氣嗰個。我即刻講，我即刻頂你個肺啊！傳送我去到邊啊？咁即係咁樣，我就同咗個作者講，跟住有咁多巴士嚟，又有啲人咁。我同咗個作者講，跟住個作者即刻封咗佢。個作者都識佢。佢叫 Leo 啊嘛。嚇？嗰個作者叫 Leo 啊嘛。高踢攞嚟。高踢喺邊啊？黐咗佢啲積㗎。咁咪可以幫你增加啲高踢。唔使啊。咁你俾我咯。你擋住人啊你！擋住人啊！坐低啦！先撳屁又唔坐，坐又唔坐。我睇住部車，因為我哋睇住咪得咯。跌咗唔關我事。跌咗唔關我事，你自己維修。哇！個中國做充電寶嘅，充電寶嘅。哇！好強冷氣啊，超爽。喂，白就我黐地啊！以前我黐地啊！擋住人先啦，擋住人假話。
坐喺右邊啦。喂，你好大聲啊！你話佢係咪一個喇叭？吸咗佢氣管。佢自己幫你 cut 㗎 ，OK。我黐地啊！我拎。喂，頭先你嗰啲積啊，你手機過熱啊，用咗佢啊，索性。呢個可以做 HK 啊，你覺得熱？仲勁過 HK 啊，呢條線知唔知啊？係你個頭仲伸過嚟呢條線。啊！終於去到，終於係個雲啦！好，喂，你升得好快喎！睇下你個手機啊！有得佢閃啦，我升得好快。有得佢閃啦，你得咁樣啫。係，你唔好咁樣搞啦，點啊！而家好辛苦啊！翻咗去手機。多熱啊！佢充電寶嗰啲啊？唔知啊，你充電寶唔知係咩啊？喂，我掉咗落車。你冇玩掉。真係啊！真係掉咗。掟佢啦！轉頭俾你啦。我總之擺落車上嗰度啦。喂，我黐地啊！你黐喺個窗度啦。係咯。唔好叫佢黐，唔好叫佢黐窗嗰度，黐喺個扶手。一成隻點啊！你有啲問題喎，我聽咁樣聽到少聲咯。我中意嗰陣咪有學嘅咩？都中意。我中意音樂堂嗰陣有學到小星星嘅彈嗰電子琴嗰陣。幼稚都彈。唔關我事㗎，我音樂老師啊。老師咁幼稚，睇嗰啲啊老師。好攰。哎呀，十啦。攞。係啊。12:30，12:49。唉，4:12啊。我送得高啫，係拎翻嚟先。唔係，不如拎翻嚟，就落車就掉落車，你冇真掉啊你！喂，攞翻個充電寶嚟啊！我得翻10咋，啊唔係9啦，得9啦，夠啦。我都就係得翻好少。你得翻幾啊？答佢，成個一答啊！唔信，開嚟睇。喂喂，唔好打啦喂！唔會影響拍攝㗎。得翻幾啊？0，我寫俾佢算啦，佢唔 OK 啊。想攞你個部咩？我點攞啊？你叫我我攞你書包咯。一係你唔好拍啦，算啦，你唔好拍啦，我拍啦。喂，我黐得喎。
咁你拎住尿兜仲唔死得？各位觀眾，今條片拍到咁多，拜拜。下冇啦。